大家好，我係 Edison 啊！今日有一個好特別嘅日子，就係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終於突破咗2萬個粉絲啦！我嘅 Channel 由2021年嘅年底開始 run 到而家，都算係有唔錯嘅成績啊！真係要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咁所以我哋今日呢，就係唔係單單係2萬粉絲街頭採訪咁簡單啊！我哋仲會有一個對粉絲嘅回饋活動喎。為咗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，我哋今集會回饋大家，所以我哋開咗一個全新嘅抽獎活動啦。咁個參加方法係好簡單㗎，咁大家可以喺下面留言，分享你對我哋頻道嘅睇法啦。話俾大家聽，睇完我哋嘅視頻之後，學到啲咩有價值嘅知識呢？同埋我哋對於你嘅投資旅程有冇啲咩幫助、影響同埋啟發呢？如果有嘅話，一齊嚟同大家分享下你嘅收穫啊！只要你嘅分享係夠真誠嘅話，我哋咧都會好珍惜每一條留言㗎。咁留言得最感動嘅8位 fans 咧，就可以有機會獲得以下嘅精彩獎品啦。咁我哋先講下第3等獎啦。第3等獎咧就係有5名嘅，就係有我親筆簽名嘅書1本寄到去你屋企嘅地址，世界任何一個角落我都會寄俾你㗎。咁第2等獎啦就有2名嘅，就係喺我哋 Melbourne 免費住2晚 Airbnb 喎。咁所以大家嚟 Melbourne 旅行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免費咁樣住 Airbnb 啦。第1等獎啦，就係我哋萬眾期待嘅 iPhone Pro 1部啦。如果大家想要 iPhone Pro 嘅話咧，就要把握呢一個機會啦。我哋嘅活動截止時間就係今年嘅3月23號，所以大家有感想想同大家分享嘅話咧，記住喺下面留言啦。我哋團隊就會睇晒你哋所有留言，揀出最有洋蔥嗰幾條留言，所有得獎嘅結果會喺3月底之前公佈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等我哋睇下街頭採訪會發生啲咩有趣嘅故仔啦。